Hello， 歡迎 L 電影告，呢個係下集啊，繼續呢個啊 TCG Card-Shop 模擬器，又係我哋嘅自私爆卡店。哇！當然啦，而家都係一個正於下午嘅熱鬧時分啦。好多人玩卡啊，又有好多人買卡，我覺得今日嘅生意都幾旺。唔知係咪官方睇到我拍片，因為平時嘅生意的確唔旺。其實之後嘅策劃，我係諗住擺多幾個櫃喺啲空位度，同埋有機會我可以擺多啲遊戲嘅桌啦。咁樣啦就，同埋呢度呢，我係未抽過卡，所以先冇擺。其實唔係話未抽過卡，抽過幾包，但係幾包都好廢啊啲卡。而且呢，我試過抽一個123蚊嘅卡呢，我買出去係145蚊都賣到出去，幾抵我覺得呢個卡場。而家就等啲人嚟買嘢啦，加16.57蚊嘅呢個都，每日加16.57蚊，我必須錄低好，11.0蚊，多謝幫襯啊！喂，下次再嚟。哇，買一個咁孤寒嘅8.9蚊喎，下次唔幫襯你啊！各位10蚊以下唔幫襯，10蚊以下唔幫襯，你係咪玩嘢啊？真係係咪啱啱聽到我咧？真係玩嘢啫咁樣。話個官方好似聽到個收音機咧，或者偷聽我講嘢咁樣喎，大佬。繼續，而家差不多都要開燈，我個人覺得。哇，好臭啊你！哇，唔好入嚟我間店啦，直情啱啦。打你啊！打死你！得唔得啊？哇，2個抽人咩料啊？走啦！臭到我間店啲評論好差，你哋琴日打你唔好亂嚟啊！你唔好亂嚟啊！打！你唔好亂嚟啊！哇！買一個套咁孤寒㗎你條友，咩料啊而家？係黐線㗎！而家咩時代啊？買嘢時代啊嘛！你唔好再哇大顧客 ，hello， 好耐冇見啊！今日好少大顧客。應該話下集好少大顧客，但係上集都幾多。可能係夜晚冇咩人買嘢啦，話晒而家都係 PM 時分。如果有人想回顧翻上集，就睇翻我上一條片，就係上集。如果你話計第9天嘅話，我諗應該都係聽日嘅晚上到啦，應該星期6嘅晚上到啦真係。希望大家都支持下呢。話晒我剪片啊！嗰啲呢都好辛苦嘅，所以我希望都有幾多人嚟訂閱同埋 like 同埋睇嘅，我希望啫。繼續哇！坐喺度做咩？而家開晒燈噶啦，但係都好暗下嘅，其實都覺得。好，呢度有個人，好，佢想買卡，話買單卡不如買卡包好玩啲喎，抽中嘅機率都高啲喎，有機會抽到貴卡喎，我自己都抽一包。哇！早知又唔抽啦，咁廢。哇！好似又唔係咁講喎，但我呢個嘅成本係3點，係啦，咪超所值咧咁。我呢個嘅成本應該2蚊至到3蚊到，
3.6蚊咪超所值啦 ，OK。但係我都係覺得攞嚟賣比較好啊，唔好拆。唉，反正我都唔會鬥嘅，我真係會擺喺卡桌嗰度賣算。我其實我可以回收卡桌，但係我堅持不回收。又堅持又唔堅持係咩料我都唔清楚。咩料你條友？焦糖水。爹哋俾你。焦糖水流鼻水啊嘛。爹哋俾你食啊？係啊。42，你要加32.0。係啊。咁你而家食多粒咯，不如？係啊，而家冇鼻水啊。多粒。解鎖交易喎，咁我都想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繼續。等陣先啦，我哋而家繼續呢個臭到嘔啊！呢個啦！哇，兩個臭人喺度做乜鬼啊？咪睇錯咗一個角，因為頭先嗰個角度嚟講，我睇到兩個，呢兩個頭先嗰個角度嚟講嗱，嗰個人我通常俾臭人喺我個卡店打關機。但係而家好少人嚟啦，我嘅顧客都會少啲。話晒而家都係夜晚啦，都冇人買嘢啦，根本上。咁既然冇人買嘢，咁我自己抽爆晒佢啦。順便聽日如果有好卡買嘅話，就第9天一定有好卡。哇！呢個咩料啊？2.82蚊，打咗爆先啦哈！0.22、0.15、0.131蚊，0.19、0.2、0.3，又話呢包仲衰，呢包仲衰咩事啊，大佬？你呢包睇下得唔得啦？1.5、2.，喂，呢包 OK，呢包 OK，睇下後面有冇卡先，冇，唔得，咁呢包都唔得，我期待係10蚊嘅又，拎埋最後一包，拆卡。0.19、0.33、0.1、0.21、0.2，呢包好唔掂，呢包真係唔掂，慢慢開多一包先。我究竟係嚟拆卡仔嚟，做開卡，做買卡嘅。哇，好啦，而家真係有錢賺啦，有錢賺。後面應該都冇。哇，有，呢個就咪超所值啦，好彩我入開啫。呢度都有人買嘢，好，最後買嘢噶啦，都幾多人啊話85.6，多謝幫襯，真便宜喎，多謝湊人。但係如果你唔買如果你買得太少嘢嘅話，我會打你。9點都咁臭嘅，有個人有冇搞錯？臭到我間店喎，雖然而家差唔多執，唔係執，係就嚟閂門，唔係執笠，唉，都講錯晒。我嚟緊呢會嘗試一下拍一下搞笑短劇啦、微電影等等嘅，我都希望可以拍多啲遊戲類型嘅視頻啦。如果有人玩荒野亂鬥啦，可以留言啦，喺底下嗰度話俾我聽，你個號係叫咩名？咁我哋之後會抽朋友或者我有玩荒野亂鬥同埋 Roblox 都會玩下嘅。我而家冇玩 PTCG Pocket 啦，因為我覺得呢個遊戲我都玩厭啦，都唔使玩噶啦。好，而家9點噶啦，所以我都唔同你哋黐車啦，拜拜。好，我哋嘅搞笑短劇投稿喺片尾嗰度會睇到，拜拜。